好，我哋繼續翻嚟。咁喺最後呢條片裏邊呢，我哋同大家繼續探討就係、究竟佛法如何去改變我哋嘅人生同埋呢個世界。佛呢係講緊一種嘅寂靜、平靜、和平，係咪？唔會涉及到所謂嘅暴力啦，或者爭鬥啦。呢個係一般基本我哋所認知嘅對佛嘅一種嘅印象。嗱，咁我哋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理解到一樣嘢就話，我哋所講緊嘅真正嘅勝利，要修行去佛陀咁成佛。如果真正獲得勝利咧，其實咧係要降服咗自己自身嘅煩惱，呢個先係最究竟真實嘅勝利。勝利講緊嘅係一種嘅係去降服或者係制服別人。其實咧，呢度咧真正嘅勝利咧，其實喺佛教裏面，佛陀俾我哋一個信息咧，就話咧，我哋只要我哋能夠降服咗我哋嘅自己嘅心、內心嘅煩惱，呢個先係最重要，呢個先係真正嘅勝利，唔係咧去征服外在其他別人。呢個講嘅真正嘅勝利啊，到底真正勝利咧係唔係令到人哋要屈服？唔係去奪得到一啲名利啦，一啲嘅呢種聲望啦，唔係奪得一種嘅地位啦，或者一種咁嘅權勢，唔係話為咗呢樣嘢就為之勝利，亦都唔係咧係透過一種嘅爭論鬥爭啦，或者爭議啦，從呢個鬥爭爭論當中而得取勝利嘅，並非如此。呢個唔係真正嘅勝利。假使間，如果譬如你話我哋喺外邊能夠可以贏千萬嘅人，但係我哋嘅內心咧依然俾呢種所謂嘅貪嗔痴去奴役嘅時候咧，其實呢個仍然係一個失敗者。我哋講緊嘅降服自心嘅煩惱係乜嘢咧？最大嘅敵人唔喺外邊，而喺我哋心裏邊。最大嘅敵人就喺心裏邊。從點樣能夠睇到咧？就話呢敵人係乜嘢咧？我哋內邊嘅內心裏邊所謂嘅敵人咧，我哋去揾例如我哋嘅貪欲，我哋貪戀，我哋嘅慾望，我哋嘅執着。呢種咁樣嘅內在嘅呢種嘅元素咧，我哋內心裏邊呢種咁樣嘅煩惱咧，其實令到我哋咧係永遠都唔知足嘅，永遠都唔能夠得到滿足嘅。第二就嗔恨心，呢種咁樣嘅煩惱咧，係對於我哋係非常之傷嘅。因為點解咧？第一，當你嬲怒嗔恨嘅時候，邊個係嬲怒，邊個憎恨？所以咧，首當其衝咧，受傷被燒傷嘅咧，永遠係自己。當怒火一起嘅時候咧，先燒死自己，唔係燒死人哋喎。咁呢種咧係屬於一種咩啊？持續嘅內耗呢種嘅嗔恨心。第三種就係所謂嘅愚痴。愚痴咧就會令到我哋咧係反覆咁樣持續地為自己為別人咧係製造種種嘅痛苦。首先為自己製造痛苦先，邊個煩啊？我哋自己煩，人哋未必煩嘅喎。咁所以咧呢度咧就先為自己帶嚟一種咁樣嘅痛苦，再繼而咧係帶俾人哋一種痛苦，反覆不斷重複咁所以咧，我哋啲祖師好多時都講嗰句説話就係：一念親心起百千障門開；一念覺照起，百千魔軍退。咁所以咧，當我哋講緊嘅征服他人咧，去征服人哋，點解唔係勝利咧？當我哋咧係贏咗人哋，贏咗好多人啦，贏咗好多人，你睇翻人未必服你嘅，你贏咗人哋，人哋未必服你嘅。當我哋咧好刻意咁樣去壓制人哋嘅時候，我哋內心咧亦都會係提升咗一種乜嘢傲慢。你贏咗人哋啊嘛，
你騎住咗人哋啊！你呢個咧，第一你會反映到我哋自己內在一種嘅傲慢心。點解有呢種咁樣嘅要制服對方啦，或者係壓制對方啦？其實亦除咗呢種傲慢心之外咧，另外一種嘅心態咧就恐懼心。由於你恐懼，所以你又會採取行動去先發制人，從而咧去減低自己一種內心嘅恐懼。咁而另一方面咧，外在嘅勝利多半都係咧係暫時嘅啫，好短暫嘅勝利，好短暫，好似一場比賽或者一場競爭咁嘅勝利。只不過你呢個回合勝利，你下一個回合可能會輸都唔定，所以咧呢個短暫勝利係短暫嘅啊。而內在嘅勝利咧，先至真正嘅自在。咩自在啊？解脫啊！真正嘅解脫啊，先係輕鬆自在，先係最真正嘅一種嘅勝利嗱。咁能勝萬軍不如勝己啊！能戰勝自己嘅人咧，先至係真正嘅勝利者。我哋講緊嘅勝利者。呢個咧講緊咧，我哋對人處世嘅一種嘅可以講話應用嗱。我哋所講到另一個課題咧，就話一個重點就話，我哋成佛之道，我哋修行，我哋成佛，我哋證悟。呢個成佛之道咧，係一條乜嘢嘅道路咧？係一條智慧嘅道路。而呢條智慧嘅道路係可以被驗證嘅，被驗證嘅，唔係話係你叫佢信一種盲目嘅信仰，並非如此啊！成佛之道咧係智慧同埋可以被驗證嘅修行大道，唔係話一種盲目嘅信仰嘅。咁所以咧，從呢個方向睇裏邊嚟睇咧，就話正如我哋祖師所講嘅，就話佛法修行重視一種嘅所謂嘅聞思修啦，以呢種理去觀察，理性去觀察，以呢種實修去印證，呢個就係所謂嗰個修行之道。佛法唔係盲目去信仰，去接受一啲嘅嘢，亦都唔係話咧，只係停留喺一個知識嘅軌跡。好多時我哋去信仰嘅時候咧係盲目㗎，呢種亦都並非如此，亦都唔係咧去搜羅一啲嘅知識，並非如此，而係講緊係乜嘢咧？係講緊嘅次第，一種嘅梯階，而呢種梯階咧係涉及到所謂聞思修嘅一種嘅次第梯階。咁我哋先講咩叫聞咧？聞嘅意思咧就聞法、聽法、學法，呢係講緊嘅正確嘅理解。講緊正確嘅理解，呢個正確嘅理解個背後就係話，我哋係一條智慧解脫大道裏邊嘅一種嘅法義。呢條智慧解脫大道裏邊嘅法義，呢個我哋就要去取得正確嘅理解。呢個就係所謂嘅聞法。聞法嘅目標，聞法嘅作用就如此。對於法義係非要你有正確嘅理解。所謂嘅思嘅意思咧，就去反覆嘅觀察，用個心去睇。於是乎咧，呢個思咧係講緊用個心啊嘛。咁呢個係講緊獨立思考審視。呢個當我哋接收到呢啲佛法嘅信息，我哋聞法，我哋學到嘅時候，我哋經過一種嘅反覆嘅觀察，而透過一個獨立思考嘅審視，而作出一種嘅抉擇。思就令到我哋達到一個所謂抉擇。第一我哋聞法就掌握到法義啊，而思咧令到我掌握到呢種嘅抉擇。而修咧就係親自係安住我哋嘅心，真正嘅安住。呢個咧就係講緊嘅真正嘅自在解脫啦。呢種屬於一種經驗，我哋就從正確理解法義，作出正確嘅一種嘅抉擇審視，去全部咧係經過一種過濾，係作出一個最後嘅抉擇，最後令到我哋嘅心能夠安住落嚟，親自安住落嚟。咁呢個咧，我哋自己去親證去亦證驗咗呢個咁樣嘅解脫，呢種自在。咁呢個咧就所謂講緊嘅聞思修嘅一種嘅
次第。假使間我哋冇文法嘅時候咧，又如何咧？當我哋唔去聽、唔去學嘅時候，我哋冇法子掌握呢個法義，於是乎咧，我哋好容易就進入呢種叫邪見啊！嗱，邪見係咩咧？邪見係相對於不正噶嘛。邪見係代表住不正，代表住不解脫。從呢個不正嘅法義，從呢個不解脫嘅方向喺中間去作出一啲嘅取捨。如果冇文法嘅時候咧，我哋唔能夠喺呢啲咁樣嘅不正確、不解脫當中咧，係作出一個善嘅取捨。我哋有取捨嘅，如果我哋唔文法嘅時候咧，我哋依然喺呢個係迷惘當中。於是乎喺迷惘當中嚟講，我哋冇一種正見嘅時候咧，我哋冇法子能夠得到一個叫善嘅取捨。我哋人係有取捨嘅，善惡嘅取捨。如果你唔能夠文法嘅時候，我哋冇法子作出一個善取捨。於是乎呢個取捨咧係永遠為我哋帶嚟一個痛苦。假使間我哋冇思維，我哋單嚟聽係唔去思維、唔去諗嘅，唔去作一個係獨立嘅思考去審視嘅時候，於是乎得翻落嚟。雖然我有聽喎，我哋聽到人哋講嘅説話喎，我有聽。好多時我哋都會彈翻兩句出嚟。咁你聽到落嚟嘅時候，你冇思考過嘅時候，你就馬上就會引用呢啲説話嘅時候，正等於乜嘢啊？你會咧等於係執人口水尾啊！拾人牙慧啊，或者甚至乎一種抄襲，你都唔係經過自己思維嘅，你自己將佢 download 咗落嚟就照版主咁 send 咗出去，你都未曾經過你自己嘅獨立思考去判斷，於是乎咧呢個咧就冇獨立嘅思考過，呢個等於好似咩啊？講緊好似一種鸚鵡學人講嘢咁樣，鸚鵡佢都可以學到我哋講説話咁樣，咁但係咧佢唔知呢句説話係咩意思啊嘛。如果我哋冇修嘅時候，我哋有文法，我哋有思維，但係我哋唔去修嘅時候，冇呢個真正用個心去真正去經驗嘅時候咧，咁我哋所知道嘅一啲嘅嘢咧，只不過咧係不離口頭，淨係得把口，即係話咩呀？你用口頭禪咯，聽埋都係用一種口頭禪一樣，講嘅係叫做空談，得個講字。冇實質嘅經驗，呢啲係點解？呢啲唔係嚟自於你自己自身嘅經驗層面嘅領會啊！呢個只不過咧係攞咗人哋嘅一啲嘅信息，你照用把口講出嚟，咁呢個就叫做口頭禪啊！正等於我哋上禪修到有啲點解我叫二手禪咧？呢啲都唔係你已經經驗嚟，呢叫蛤蟆禪咧，亦都係講呢啲唔係你嘅經驗嚟。咁所以咧變咗嚟講，有形成咧呢種修咧係變咗一種嘅另外一種嘅偏執並唔係話所講緊嘅按住呢個所謂聞思修過程嘅次第去進行。咁所以咧喺度咧我哋文法嚟講，我哋唔係去收集一啲學術專用嘅名稱。好多時我哋學習，我哋睇書，我哋聽法。哇！一大紮好多嘅資料信息儲埋喺度，我哋收埋好多呢啲咁樣嘅名相，好多呢啲咁樣嘅專有名詞。另一方面咧，咁你會收集埋啲名詞啊、呢啲名相之外咧，你又會聽咗好多呢啲好好聽、好動人嘅故事喎。我哋接收到好多啲信息，唔係淨係單呢啲信息，而係咧呢啲咁樣嘅東西，無論我哋呢啲學術上面嘅嘢，甚至乎一啲好好聽嘅故事、一啲典故都好啦。最重要嘅背後咧，係要令到我哋咧內心嗰種嘅迷惑，內心嘅迷惑，透過呢啲咁嘅文化，猶如一盞明燈、智慧嘅明燈一樣，去照亮我哋。我哋聽聞正法咧，其實咧就借助呢個佛嘅佛語，佛陀所講嘅佛語。甚至乎我哋嘅祖師留翻落嚟俾我哋呢個訓示等等諸如此類嘅嘢，係從呢啲咁樣嘅佛語或者祖訓咧，去校正翻我哋自己嘅種種嘅錯誤，一種錯認。咁呢個咧就達到所謂佛法去修復我哋嘅目的。
嗱，呢種就係正法具體嘅一種功效，佛法具體功效就係修復翻我哋呢啲種種嘅錯認，就嚟自於呢啲佛嘅佛語，嚟自於我哋嘅祖訓。問而不受用，就成為乜嘢啊？等於一種嘅裝飾。呢個佛法只不過係一種裝飾品。佛法只係一種嘅幫，俾你一種嘅裝飾，一種首飾嚟嘅啫。你中意戴呢個就戴呢樣，定係中意戴戒指就戴戒指，聽日中意戴耳環就戴耳環，或者着一啲唔同嘅款式嘅衫。咁所以咧，問法咧係如果唔受用嘅話咧，只係呢個佛法成為你嘅裝飾品嚟嘅啫。呢個裝飾品隨時都唔係屬於你嘅。咁所以咧，我哋嘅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學習意思，我哋修行學習，唔係模仿，並非模仿。好，有好多人咧。無論你睇過100本書都好啦，但係你嘅脾氣咧依然都係一樣嘅。有好多人咧，日日喺度禮拜禮佛，溝到頭都破埋嘅時候，其實好多時佢哋仲係依然充滿咗好多焦慮。溝到頭都破埋，都係有種種嘅焦慮。原因係咩啊？原因就係唔係佛法冇力啊，而係咧只係停留於喺文當中，淨係聽。如果淨係聽。真正嘅佛法仲需要都係聽咗之後去思維，最後落實喺邊度啊？喺修嘅層面上面咁所以咧，思維咧就唔係話單單去談論討論一啲哲學問題，而係咧以一種嘅智慧嘅審查，乜嘢叫做真？乜嘢叫做妄？乜嘢叫做離苦？咩嘢叫增加痛苦咧？呢種種咧，我哋要思考嘅。思就思嘅地方，思考思維個位置就喺呢度。咁正等於咧，去煉金一樣，去提煉呢個黃金嘅時候，係需要到用火去燒啦，用個鐵錘去揼啦，用啲機器去做啦，去琢磨啦，經過種種嘅工序啦，最後咧能夠提煉出咧係純正嘅金一樣，咁所以法義咧係必須咧係經過我哋所謂嘅觀察，而並非咧係由迷信而得嚟。咁所以思咧係唔可思而不決斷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呢種嘅迷惑，一種嘅迷惘啊、疑惑嘅迷惘咧係好難去切斷佢嘅。咁所以咧我哋睇到一樣嘢就話，我哋一定要思。思維之後咧，我哋先至咧能夠一種嘅決斷，一種抉擇。知識唔係智慧咁所以修行嚟講咧就話唔係話去累積一啲嘅形式，修行並非去累積一啲形式，而係將所聞所思係落實喺我哋嘅心裏邊。呢個就係所謂嘅聞思修嘅過程。修行唔係俾你累積一啲嘢。形式上面嘅嘢當我哋能夠落實咗喺心裏邊嘅時候，當我哋面對呢個逆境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唔亂呢？當我哋面對煩惱生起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照見呢？清明嘅照見，睇得清清楚楚，用智慧去睇，唔係用眼去睇用裏邊內心一種嘅去觀照，你先所睇到嘅。用心眼去睇領會。當我哋待人處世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係運用一種嘅慈悲，提升呢樣顯露呢樣咧？呢個慈悲咧並唔係話我哋待人處世成為一個表面嘅好人，表面嘅好人唔係一種嘅修。我哋其實呢度我哋睇到一種修行嗰種嘅真偽。並唔係話我哋待人處世係做一個表面嘅好人，而係真真正正咧能夠做到呢樣咁樣修而無轉心嘅話咧，只係形成我哋一種習慣，已經麻木咗㗎啦。因為你冇體會啊嘛，你麻木咗嘅，冇知覺嘅咁所以咧呢修行只不過咧係個心冇轉動嘅時候，呢種咁樣嘅形式上嘅嘢咧無論你累積咗幾多形式上嘅嘢咧，只係不外於你一種習慣。我哋唔能夠話呢種習慣好與唔好只係一種習慣。但係呢種習慣咧已經係將你麻木咗起嚟，你已經習以成為常㗎啦。你對呢樣嘢冇任何體會嘅
咁於是乎咧，我哋所修所行咧，只係沉溺喺一種嘅叫做自我感覺良好嘅一種嘅執着心。而另一除此之外咧，我哋會再同大家討論到就係覺悟同呢個解脫咧。呢樣嘢咧並唔係話咧透過一種戰爭或者係爭鬥或者一種對立而攞得到翻嚟。嗱，佛教教我哋，佛陀教導我哋，透過佢所講嘅佛法，話俾我哋聽如何去止息、停止一啲所謂貪嗔痴。嗱，其實如果我哋呢種三毒，我哋所講嘅貪嗔痴，如果被止息嘅時候咧，我哋所世間嘅爭端咧，先至能夠係根除。之前我哋講緊我哋個人嗰種嘅修行上面嗰種效益，而都講緊嘅我哋喺呢個處世上面、世間上面我哋世間嘅事，我哋好多時咧，往往係通過一種競爭、奮鬥、爭取而得到成功嘅。我哋由細到大經歷過好多，我哋接受教育又好，或者成長都好啦，係不斷咁去競爭、去奮鬥、去爭取而得到成功。但係我哋睇翻轉頭嘅時候，我哋喺修行道上面嚟講，覺悟解脫嘅成果，同呢樣嘢係截然不同嘅方向。嗱，咁佛陀教導我哋係咩咧？就話唔止係止息外在嘅衝突，唔單止停止外間嘅一種衝突，而係咧個重點嘅方向咧，係個重點放喺咩啊？斷除我哋衝突嘅根源。形成衝突嘅根源咧，喺我哋內在嘅貪嗔痴呢種習性當中，嗰種慣性當中，我哋習慣咁就貪嗔痴㗎啦。咁所以形成好多外在嘅問題存在。咁而我哋呢種嘅所謂嘅貪嘅意思咧，就係一種嘅貪戀、執着、慾望。呢種咧反映喺我哋咩啊？呢種咁樣嘅貪念咧，係會係令到我哋有一種嘅佔有啦。掠奪啦，形成一種嘅永不知足嘅呢個所謂貪。而嗔嘅意思咧，會令到人哋咧係一種嘅對立，產生傷害，甚至乎咧以苦報苦而痴咧意思咧就話令到人咧係一種顛倒意思咧係唔見到因果唔知道彼此之間係一種嘅互依狀態所以我哋喺三毒，如果三毒喺心裏邊咧，咁令到我哋咧係呢個爭端咧，必然咧顯現喺世間嘅。當我哋每一個個體裏邊嚟講，有呢種咁樣嘅三毒之外咧，係唔係影響自己，甚至乎咧喺外間係展現出咧係種種嘅爭端。所以世間嘅戰爭嘅根源咧，例如國與國嘅爭鬥啦，係源自於咩嘢？集體嘅參與。人與人嘅鬥爭咧，係源自於我執嘅憎恨；而群體嘅對立咧，係源於咧係無明同分別。咁所以咧，外在嘅兵刀戰亂咧，先至由內心裏邊起火，呢個火從裏邊起。咁於是乎世間嘅混亂同埋恐慌咧，先由一念迷亂而開始。所以咧，一切所有只有各自各我哋每一個人每一個心，唔係遠在天邊啊，係從我哋近在咫尺呢個心咧去改變，去轉向。否則嘅話咧，呢個衝突咧只會咧係換咗個形式，不斷重複而又重複。咁所以我哋睇到咧，呢個就係我哋係世間裏邊所出現嘅種種嘅問題。好啦，我哋透過呢5條片咧，咁我哋咧重新咁樣去溫故知新，去做一個整體咁樣去對佛陀嚟到呢個世間帶出一啲乜嘢信息俾我哋，重新咁去思維自己應該點樣去繼續行呢條路。無論我哋係一個佛教徒，或者係唔同宗教、唔同信仰，追隨唔同嘅傳承，或者依止唔同嘅上師，甚至乎有啲係
新成為佛教徒，甚至乎有啲係將會想話去認識佛教或者接觸佛教嘅朋友們，亦都可以係喺呢方面咧係去思考一下我哋以上所討論嘅問題。OK，咁我哋呢一輯係到此為止。